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銀魚芽菜炒豆腐，今日同大家煮一個小炒。我哋嘅材料好簡單嘅咋，有芽菜仔、軟豆腐、銀魚乾、蔥、薑同埋蒜頭。銀魚呢，佢本身就係乾嘅，咁我哋就揾啲豆粉水洗乾淨佢，咁我就用一啲薑汁啦，同埋加少少酒嚟浸佢，跟住避乾水就抹乾佢，就會變成而家咁樣啦，一啲腥味都冇噶啦。蔥呢，我哋就拎條芽菜仔嚟度下，同就芽菜仔咁上下長啦，我哋就將啲蔥切咗佢。豆腐，我哋就將佢就切粒。你哋唔用軟嘅豆腐用硬嘅豆腐都可以嘅。煮滾一啲油，見佢起泡啦，咁我哋可以放一粒落去，睇下見到佢啲油滾啦，我哋可以將啲豆腐放落去炸噶啦。豆腐放咗落去之後呢，我哋唔使係咁炒佢噶，咁我哋就略略撥開佢，等佢一路炸，炸到佢變咗縮咗少少水啊，變咗金黃色嘅呢，我哋可以拎佢上嚟噶啦。我哋就係用2匙羹嘅油咯，將啲薑同埋蒜頭爆香佢。啲油要滾嘅喎，咁跟住我哋快手就將啲芽菜放落去啦。炒芽菜一定要個鑊夠熱佢先至唔會出水噶。咁跟住我哋就係放少少嘅雞粉。快手咁樣炒兩炒，跟住我哋放翻少少油落去啦，然後將啲豆腐放埋落去一齊兜勻佢。啲蔥我哋落埋落去之後略略炒一炒佢，咁就可以拎起噶啦。好香啊！我哋就係用少少嘅油咯。而家我哋就要爆我哋嘅銀魚乾啦。我哋放少少落去，見到佢起泡啦，咁我哋可以將啲銀魚乾就放埋落去。然後我哋慢慢就係將佢炸到就係金黃色，略略咁樣撩開佢就可以噶啦。咁我哋炸到佢金黃色，脆脆咁就得噶啦。我想佢就惹味啲。咁我就放就係1匙羹嘅 XO 醬落去，咁嗰啲銀魚乾就會變得有少少嘅辣啦，又脆啦，好好味噶。我哋將爆好嘅銀魚乾就放上頂。咁快手嘅小炒就做好啦，咁容易煮嘅小炒，大家得閒都嚟做下啦。